大家好啊，我係 Stephen Ken 簡先生。好多人以為咧煮好一餐飯咧要花1-2個鐘頭嘅時間㗎，又要大火啦，又好多油煙啦，好複雜。我以前都係咁諗，我係一個唔識煮嘢嘅人，淨係識煮公仔麵嘅人。咁我諗緊點樣可以能夠好簡單咁煮一餐飯咧？咁我依家咧，自從有咗呢部咁嘅 AI 智能嘅煮餸機之後咧，我就發現原來煮飯可以咁簡單嘅喎，3分鐘可以做到3個餸，省時省錢省煩惱。最簡單最主要就話你只要準備好材料，按掣，咁就可以。佢個機就打開，咁咪可以完成。嗱，而家咧唔好講咁多，我做俾大家睇點樣可以喺3分鐘做3個餸。嗱，而家咧我就只要好簡單，我就將嗰個機按掣喺呢度，我按上個二維碼00100，OK， 然後 OK。咁咧，佢個機門就打開啦，咁我就只要將嗰個餸就放落去，閂翻埋佢，咁就第一個餸開始啦。咁跟住第二個餸又係001，咁然後我又可以撳佢 OK。咁呢個又打開啦，個機門打開，咁我只要將個將佢閂埋佢，跟住再做第3個。佢就將下邊呢個打開埋，咁我又將個餸放落去。